2、3。 3。其實我好想你贏㗎，但係冇辦法。俾多次機會我啊！我求下你俾多次機會我得唔得啊？一定會有第二次機會，只要你以後見到個好鍾意食菠蘿油嘅日本女仔，嗰個就係我，我會再遇到你。不過喺同一個世界裏面。可唔可以食多啖先走？